但係多謝你哋啊！你哋咁樣真係，我哋喺度唱到天光啊！然之後全部歌詞就同埋你哋記唔記得，在座相信都係有好大部分都係我嘅粉絲，對嗎？OK， 其實呢，我之前咪話我會幫即係我身體或者一啲文件去取一個名字，係嘛？你哋今日見唔見到有一個嘢？我個耳機跌咗，有一個我有攞翻嚟，就係咧，今日有一個面上面有一個朋友，佢陪伴咗我，因為今日係24號，24號即係平安夜，咁佢叫做平安，見到相機，佢都 plan 緊呢度，相機，不過你哋應該都見到㗎啦，即係佢真不時一樣嘅下啫，呢度。大家聽唔聽到我講？我使唔使再講大聲少少？唔使。Hello， 我學校嘅老師，然後我唱歌學校嘅老師，然後我屋企人，我嘅粉絲們，我朋友們，你好，我嘅前輩。你哋係咪算係粉絲咧？你哋想做我嘅乜嘢？聽唔到。企人？咩叫企人？企人邊？屋企人，多謝你哋屋企人。呢個呢？呢度都想做我嘅屋企人，呢度想做我嘅乜嘢？好朋友，好朋友，係好朋友。其實呢度舞台劇嘅工作人員同埋我嘅朋友們，我係好多謝，唔係我係好開心認識到佢。今日咧係完全呢一個。可能見到大家太放鬆啦，即係有啲同埋都係俾佢哋帶壞嘅，即係如果之後做啲咩好，都係佢哋做乜造成嘅。你因為你嘅言行後悔啊！真係啊，我唔在乎。將呢件事傳入開去，佢成日都話我唔在乎咯，我講我唔在乎，真係冇。但係好開心，大家出現咗喺呢度，然後接住落嚟，我戴完耳機我就會唱一首歌俾你。